大家好，我係藥膳灸嘅代表性傳承人劉老師。師傅，我想問下，藥膳灸可唔可以醫到肩周炎呢？我哋首先了解咩係肩周炎，係我哋傳統中醫入邊係冇炎症呢個概念。肩周炎咧係個骨科痛症，疼痛。佢點解會疼痛咧？就因為佢寒氣凝喺個肩嗰度，所以咧我哋中醫個學名叫做寒凝肩。仲有個中醫嘅名稱咧叫50肩。當人到咗50歲之後，身體係會走下坡嘅，體內個陽氣係唔夠，所以呢啲寒氣咧就欺負我哋啦。佢就會喺好多位置嗰度凝住喺度就唔走啦，唔走就唔通，唔通就痛。我哋藥膳灸就係用我哋個火星諸火溫理驅寒，醫肩周炎係有好好嘅效果。肩周炎個痛點咧會好有規律嘅。第一個咧會喺肩盂，肩盂咧一抬臂嘅時候咧有個窩呢個點，呢個點係經常會痛嘅。仲有窩後邊咧，後邊咧就係呢個肩髎啦，肩正有天中，天中呢個位置咧有肩周炎咧，你個手咧好難抬到後邊。仲有咧經常會出現嗰度咧就係肩胛骨啦，肩胛骨我哋肩胛骨咁坐住，再打開佢，咁就會有條縫。我哋會細心喺呢度揾到佢個痛點，之後咧用我哋嘅藥膳灸灸落去，溫理散寒，個效果係立竿見影。仲有一個常見嘅位置咧，就喺前邊叉住腰呢個突出嘅骨頭嗰度，當啲寒氣凝住喺嗰度啲骨膜嗰度咧，係好痛嘅，仲係受限㗎。一抬到個位置，哎呀，抬唔到啦。所以我哋藥膳灸第一個揾到嘅痛點，明白佢原理，我哋就可以治療肩周炎啦。係點火，運線天中痛點點落去，定住溫理驅寒。如果單係天中咧，就好快脆啦，嗰個手臂馬上就可以往後邊抬。如果佢抬得唔夠，我哋唔好咁急，等佢隔一晚先。如果佢個後效仲喺度咧，可能第日已經唔再需要啦。如果第日效果未完全理想，再可以繼續喺同個地方繼續啦。呢啲同樣肩經咧，我哋要抬起，揾到佢個痛點。點火運線揾到最點，定住個位先。好，咁落去穿經透落去，嗰個肩經抬得就舒服啲啦。同樣係肩盂、肩髎都係同一樣操作。仲有一個好常見嘅咧，肩胛骨。我哋肩胛骨打開係咁樣打開，咁個骨縫就露咗出嚟。露咗出嚟咧，你可以用個牛角錘撳下，呢度痛，咁我哋就直接喺個痛點。勒完最痛嗰點咧，睇下上下喎，細心揾痛點喎，呢個關鍵。如果唔係，第日仲會痛喎。揾到呢度仲有，呢度有冇有，呢度有冇？到呢度冇啦。我哋可以密集啲。手法操作得好咧，其實唔會留痕跡嘅。藥膳灸就係咁樣醫肩周炎㗎。關注藥膳灸可以幫到自己，幫到屋企人。